古代咧其實有呢個《山海經》咧，都講好多怪獸嘅。Pokemon 其中有一集咧有啲恐怖嘅，就係咧佢食刺身啊。咁食刺身嗰隻魚係咩嚟嘅咧？咁都係鯉魚王嚟嘅喎。咁啊同你對戰嗰隻係同一隻嚟嘅喎。咁樣咁喺《山海經》裏面咧有啲類似嘅嘢，就係佢哋描述好多嗰啲動物啊怪獸咧，唔單止係哇好神聖啊，或者咧我哋嘅伙伴啊，有啲怪獸咧係可以食嘅。食咗有啲咩好處添嘅？莊子《逍遙遊》入邊就有呢個鯤鵬嘅故事，張開對翼又有9000里，又可以突然間變，即係由一條魚變成一隻大鵬鳥咁樣。即係龍呢樣嘢本身就係由好多種唔同嘅動物結合啦，包括咗嗰啲咩鷹嘅爪啊、羊嘅鬚啊，跟住可能蛇嘅脷啊。咁喺《山海經》當中形容最高級嘅龍咧係有翼嘅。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學識開咪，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Hugo。係，我係 Leo。Leo 啊，最近咧唔知有冇睇到咧 Facebook 啊或者嗰啲新聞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即係新嘅熱潮嘅興起啊，即係可能話玩陀螺啊，或者咧可能玩 Pokemon 卡啊咁樣。其實好多呢啲嘅遊戲裏面咧，我哋都見到咧有好多怪獸喺裏面，即係咧佢係唔係現實存在嘅動物，佢可能咧加一啲嘢減一啲嘢咁樣，就啲人咧攞嚟對戰啊，或者可能咧訓練佢啊咁樣。其實即係大家點解咁中意怪獸嘅咧？咁樣你自己以前有冇即係呢啲咁嘅經驗啊？細個有冇中意啲咩怪獸相關嘅卡通片啊或者各樣嘢？呢個真係勾起回憶嘅一個問題啊！因為我哋印象中，我哋細個其實係玩過呢啲Pokemon 啊呢啲遊戲噶嘛，咁就即係呢個熱潮就不斷輪流轉啦。而家又翻嚟去變成一個重新嘅熱潮。咁我自己細個嗰時候其實係都有玩過呢啲，即係好似 Pokemon 啊呢啲。咁但係我自己嗰時候就唔係話即係特別去玩得好多啊，或者係好投入啊。因為其實對於我嚟講，即係其實你呢個 Pokemon 即係其實好似你養一個寵物咁樣，即係甚至係更加早嘅時候，好似我小學嗰陣時候係玩嘅，嗰時候係流行所謂嘅 Tamagotchi，即係嗰啲電子寵物。係。咁其實但係都幾難養啊！你又係有時候又要定期去餵下佢啊，幫佢去清理下。去廁所又要清理啊，廁所係啊，唔衞生又會死咗啊咁樣。係啊，所以即係對於我嚟講咧，我細個開始即係有 Pokemon 呢樣嘢出現嘅時候咧，嗰個吸引力唔算係好大啦，即係反而就係 Hugo 講到呢一個怪物啊，因為其實呢個概念我自己就覺得好有趣啊，因為其實我哋香港去翻譯呢個 Pokemon 嘅時候叫做寵物小精靈啊嘛，所以我哋係會用寵物或者係精靈嘅呢種形象去了解呢啲皮卡超啊呢啲咁樣嘅角色咧，咁就好得意嘅。咁但係我自己細個嗰陣時候咧，就會比較中意睇嘅咧就係超人同埋怪獸嘅系列。咁啊正係呼應到 Hugo 所講嘅呢個怪獸啊，即係如果我哋從超人角度去睇嘅時候，其實我所理解嘅怪物啊，或者係真係我細個真係感興趣嘅嗰啲所謂嘅怪物，真係即係超人迪迦去打嗰啲怪物。OK， 即係啲威脅嚟嘅，要打佢嘅咁樣。係啦，即係佢係一個即係對地球對人類嘅威脅，然之後有一個英雄出嚟，即係去保衛人類，跟住佢嘅力量係非常之大嘅，佢即係可以甚至係為咗一個同自己冇乜關係嘅人類去犧牲。因為我細個反而係會中意睇呢一個主題嘅一啲卡通啊，或者係日本嘅呢啲影視作品。唔知你知唔知咧？即係後來咧，超人怪獸嗰個發展咧，都唔係一定係超人打怪獸啊！即係佢哋都有呢個怪獸保育嘅意識啊！後來嘅超人，即係佢哋都有啲現代嘅概念加咗落去咁樣，即係呢個怪獸打完之後咧，佢可以教化嘅，我哋養起佢咁樣，之後咧可以出翻嚟幫手打咁樣，即係都有呢個。我都記得有一套我印象深刻係超人高斯，應該係高斯應該係第一套開始有呢一個咁樣嘅保育意識啊，甚至係覺得人同埋怪獸係可以和諧共處嘅呢一個理念，即係嗰時候睇到係覺得幾新嘅。都係嘅，即係我哋見到其實係幾種唔同嘅諗法咯，即係 Pokemon 好似 Pokemon 同埋即係呢種保育咧，其實就比較似少少嘅，即係佢哋嗰啲精靈咧，雖然即係用我哋今日嘅角度睇嘅話咧，如果你養隻寵物出嚟，
跟住你係咁叫佢打交咧，係咁同人哋嘅寵物打交咧，其實都唔係好人道嘅呢件事，即係都唔係一個好好嘅保育意識嚟嘅。咁但係即係起碼佢喺嗰個世界當中咧，係一個人類嘅伙伴，或者咧佢其實嗰個威脅性咧，亦都唔係話咁大。就算係噴火龍咁樣好大隻咁樣，你都會覺得佢係有啲得意咁樣嘅狀態嘅咁樣。所以即係我覺得寵物小精靈係一個幾好嘅翻譯嚟嘅，因為佢係好做到呢種精靈可以幫下人類，跟住咧又可以係即係陪住你咁樣嘅呢個狀態啦咁樣。咁另外仲有一個咧，都我諗係我哋回憶嚟嘅。頭先講嗰啲Tamagotchi之外咧，就係再下一個嘅類似嘅就係數碼暴龍機，一路帶住佢啊搖下搖下咁，佢就可以計步數啊咁樣行嗰啲。咁其實數碼暴龍又係另一種想像啊，嗰種就係即係對於科技嘅想像，因為嗰啲怪獸咧，即係好多時候寵物小精靈咧，以前咧佢就係似昆蟲啦、似動物為主嘅。但係例如數碼暴龍裏面嗰啲咧，好多咧就係有啲機械嘅元素，甚至乎我記得最初咧嗰啲數碼暴龍咧係對抗緊嘅敵人係乜嘢咧？就係例如千年蟲啊，跟住咧可能電腦嗰個程式咧去到嗰個位咧進制唔到啦咁樣，由99年啊跳到去咧就係呢個2000年嘅時候咧就會混亂啦咁樣。數碼暴龍係對抗緊呢啲嘢。咁去到而家今時今日嘅時候咧，嗰啲怪獸咧就變成咗 App 啊，變成咗而家嗰啲可能唔同嘅軟件啊咁樣。所以其實怪獸都係隨住我哋嘅嗰個生活經驗嗰個想像咧，係會演變嘅。係啊，的確係咁啊。所以其實喺古今中外嘅哲學入邊，其實都有所謂嘅怪獸哲學。一個好經典嘅例子嘅就係尼采，佢亦都有講過怪獸呢個概念。佢認為即係我哋即係一個怪獸，可能係我哋即係象徵住我哋一定要去對抗嘅一啲嘢啦。但係佢又提到，即係我哋去對抗呢個怪獸嘅時候咧，就唔好將自己變成怪獸。所以我又可以見到怪獸佢一個喺哲學上面嘅一個角色啊。其實佢就係一個同人類相對嘅角色，係一個係人類利用嚟反思自己存在處境嘅一個角色。因為我哋人類好多時候會覺得自己就係萬物之靈啊，即係喺呢個地球上即係統治一切啊，所有嘅動物啊、禽獸啊，佢哋嘅能力啊，佢哋各種嘅智力啊，都係唔及人類。所以我哋喺呢個現實世界嘅時候，我哋就好容易就會覺得即係人類就係最強大、最高級嘅生物。咁但係當我哋嘅人類嘅處境去面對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咧，又會去嘗試去想像一下，咁會唔會有其他嘅怪物啊、其他嘅呢啲生物，當佢哋嗰個能力係超過人類嘅，或者佢哋甚至係成為咗人類嘅敵人嘅時候，咁我哋又應該點樣去面對佢？點樣去對付佢哋咧？應該係同佢哋做朋友啊，定係要去馴服佢哋啊，利用佢哋啊，定係即係徹底消滅佢哋咧？即係其實呢啲都係牽涉到人點樣去反思自己喺自然界入邊嘅嗰個地位嘅。頭先聽 Leo 咁講，係咪類似即係怪獸哲學？係咪類似一種對恐懼嘅哲學，或者對未知嘅哲學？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咧？因為即係我估計可能喺古代嘅時候咧，就係大家有好多嘢未知，咁所以我哋要去解釋嘅時候咧，我哋就通過怪獸啊，例如會唔會係有個浪冚過嚟，會唔會係海裏面有隻怪獸咁，所以咧就整咗個浪出嚟咧咁樣。咁呢個我理解啊，即係我哋對好多嘢未知。但係去到現代嘅時候咧，其實有冇怪獸呢種想像，或者有冇呢種意識咧？好似都有喎，即係我哋上次可能講過鬼神啊嗰啲嘢啦，其實有啲相類似就係即係可能我哋嘅某一啲恐懼嘅投射現代啲嘅，但係我哋都會有一種。其實佢會唔會係非人化，或者佢係即係一個形象咁樣走出嚟，可唔可以算係一種恐懼嘅哲學咧？其實都可以算係嘅，因為其實係好多時候，即係其實翻我頭先講嘅呢個超人系列咧，其實係一個最典型嘅例子嘅，就係即係好多嘅文化學者都會認為咧，即係日本嘅呢一個超人系列之所以可以咁即係風靡全球，咁多人去睇，其實就係同日本獨特嘅歷史有關係。因為日本係唯一一個經歷過原爆、經歷過呢一個核災難嘅國家。咁所以好多學者會認為咧，其實日本文化入邊對怪物嘅呢種想像咧，其實係投射緊一種人類對於未知嘅力量啊，對於科技嘅一種恐懼喺度嘅。即係另一個例子就係哥斯拉啦，即係哥斯拉個故事嘅背景就係
同呢一個二次大戰啊，同呢個核輻射造成嘅生物變異有關係。咁所以呢個例子亦都可以係睇到就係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去想像一個怪獸嘅時候，其實係同即係人類對恐懼嘅想像啊，或者係對一個未知嘅威脅嘅想像係有關係。我另外諗到都有多一個例子咧，就係呢一個怪獸公司啊，Pixel 嘅動畫，因為佢其實都係完全係一種小朋友會有嘅恐懼啫。打開道門會有啲乜嘢咧？咁樣會唔會有隻怪獸匿喺裏面咧？咁樣即係其實呢一種想像係你話日本又有，跟住可能美國或者可能喺我哋唔同嘅文化體系當中，其實都有呢一種即係對怪獸嘅想像或者認知。咁但係究竟我哋即係用一個咩嘅態度去應對呢樣嘢咧？就可能會即係比較唔一樣啦咁樣。我自己諗起咧就係即係古代咧，其實有呢個《山海經》咧，都講好多怪獸嘅。即係唔知你睇 Pokemon 嘅時候咧，有冇留意到一個情況咧？就係 Pokemon 嘅世界咧，其實冇即係我哋今日理解嘅動物嘅。所以例如佢嚟釣魚咧，釣親都係鯉魚王嚟嘅，釣親都係嗰條魚嚟嘅，佢冇啲其他種類嘅魚嘅咁。咁所以咧其中有一集咧有啲恐怖嘅，就係咧佢食刺身啊。咁食刺身嗰隻魚係咩嚟嘅咧？咁都係鯉魚王嚟嘅喎，咁樣同你對戰嗰隻係同一隻嚟嘅喎，咁樣咁喺《山海經》裏面咧有啲類似嘅嘢，就係佢哋描述好多嗰啲動物啊、怪獸咧，唔單止係哇好神聖啊，或者咧我哋嘅伙伴啊，甚至乎咧佢哋好現實嘅。有啲怪獸咧係可以食嘅，食咗有啲咩好處添嘅。例如喺呢個嘅《山海經》裏面有提過咧，就係話猩猩，我哋今日都可以理解就係類似馬騮咁樣。雖然佢嘅描述有啲唔同嘅，咁就係即係佢話佢即係好似人咁樣行呢隻猩猩咁嘅動物啦。但係佢話咧食之善走啊，如果你食咗隻猩猩咧，你行得快啲。即係呢個咁樣嘅記錄嘅咁嘅想像咧，好似又反映緊一啲其他唔同嘅文化。係咪即係類似中醫所講嘅呢種以形補形咧？即係我諗係啊，即係嗰隻行得好快，你食咗佢咧，你都行得好快啦咁樣，即係有呢個相似之處。Hugo 提到呢個《山海經》咧，就令到我諗到，其實《山海經》入邊所講嘅呢啲怪物，似乎又同我哋頭先所講嘅當代嘅呢一種，即係日本文化啊、美國文化底下嘅呢一種，即係同人類嘅危機啊，或者係恐懼有關嘅呢一種怪物，好似又唔係幾一樣。因為根據我嘅理解啦，即係《山海經》佢去描述呢啲怪物嘅時候咧，好似佢又唔會特別去刻意將呢一啲嘅怪獸表明到佢哋係好唔正常啊，同一般嘅生物好唔一樣啊，甚至係將佢哋描述為對人類嘅威脅，甚至好似 Hugo 所講咧，佢甚至係可以幫到人，甚至係即係可以當為食物嘅。咁你唔會覺得你自己嘅食物係好奇怪嘅一件事啊？咁所以呢個就即係好特別喎，即係點解中國古代會對於呢一啲奇異嘅生物會有一種咁唔同嘅理解嘅咧？我自己咁樣睇嘅，即係因為你話中國古代對於怪物嘅想像有冇一種恐懼嘅存在咧？我覺得應該都係有嘅，或者都係應該喺人類意識裏面係存在嘅呢樣嘢。但係去到《山海經》嘅時候，佢嗰個記錄嘅方式咧，可能已經唔係第一陣，即係第一手嘅嗰種資源嘅記錄啦。佢經過咗幾次之後咧，佢變成咗好即係一個比較平靜少少，或者一個地圖式嘅。即係我哋 Pokemon 有個圖鑑啦，咁知道去邊度捉個精靈啦。咁《山海經》類似就係一個圖鑑，咁就邊個地方有啲咩怪物咁樣。佢就呢件事就變得客觀好多啦，即係因為呢個係一個資料庫咁樣嘅狀態啊嘛，所以變咗做佢裡面其實有一啲例如神話嘅記載咧，例如共工咁樣，佢就係撞爛咗條柱，跟住咧就即係世界有洪水啦，咁呢種洪水嘅想像應該係好多文明都會有呢種恐懼喺裏面啦，咁樣。咁《山海經》裏面都有呢一種嘅記載，但係佢記載就只係發生咗呢件事。咁發生咗呢件事就完咗咯喎，冇話好驚喎，大家人類要點樣去崇拜啊，或者要去逃避啊咁樣就冇嘅。所以我覺得可能係即係有趣嘅地方係佢呢一種嘅記載，佢將好多唔同時期嘅神話咧，或者唔同嘅所謂怪物嘅形容咧，佢將佢平面化咗，變咗係即係好似一個地圖嘅顯示咁樣，就變咗好似係將我哋客觀嘅即係知識。或者我哋現實嘅認知咧，同埋呢啲想像咧，係撈埋咗一齊去睇。我覺得呢樣嘢係比較同即係日本嗰種好強調呢個係怪獸，呢個咧係一個我哋面對唔到挑戰唔到嘅想像咧，就有啲唔同啦。點樣共存？點樣食？或者點樣同現實結合咧？咁呢個可能《山海經》比較特別嘅地方。
一點其實都令我諗到咧，其實即係莊子入邊其實都係有啲哦，怪獸，因為莊係係係，子入邊嘅怪獸咧，其實都係同《山海經》入邊嘅怪獸有啲類似嘅，即係莊子去講呢啲怪獸嘅時候咧，亦都唔會話好刻意咁樣去表現到佢哋嗰種特殊性啊，或者係佢嗰種恐懼感。即係譬如大家可能都會嗯知道喺莊子逍遙入邊，逍遙遊入邊就有呢個鯤鵬嘅故事。即係呢個大鵬係係係，張開對翼又有9000里，又可以突然間變，即係由一條魚變成一隻大鵬鳥咁樣。咁即係佢完全係一個即係泰坦級嘅呢個怪物係，啦。即係但係莊子亦都係好平實咁樣就即係講咗呢件事出嚟，就係話有一個咁樣嘅動物存在啦，亦都唔會去特別去塑造一種恐懼感啊，一種恐怖嘅感覺出嚟。甚至莊子咧，佢正正就係用呢個故事去講呢個大小之變啊！即係我哋可能好多時候會感覺到啊，有啲嘢有啲嘅嘢啊，有啲嘅人啊，佢哋嗰個力量係比喺我哋大好多嘅。嗯我哋會覺得即係呢個世界上係有呢啲嘅大小嘅分別，有力量嘅大小嘅分別，地位嘅大小嘅分別。咁呢啲嘅分別，往往會令到我哋對於一個力量係有一種恐懼感喺度。但係莊子咧就正正係利用呢一個怪物嘅故事去講呢個大小之變，就係講其實呢個大嘅生物佢亦都有自己嘅限制，即係喺一個故事入邊佢有啲細嘅生物啦，即係嗰啲雕魚鶴溝就覺得呢個大鵬佢雖然係咁大，但係佢要積累好多嘅能量，要好大嘅空間，好多嘅空氣同埋水先至可以生存得到。咁但係我哋作為細嘅生物咧，我哋就唔需要有呢啲咁多嘅條件先生活得到。咁所以喺呢一度其實莊子都有透露出一種意思，就係所謂嘅大小咧，其實都係一種相對嘅概念嚟嘅。即係你大嘅物件有大嘅生活啦，你細嘅生物有細嘅生活。咁其實佢係強調出一種無代啦嘅呢種思想，即係從另外一種角度可以去反思翻呢一種大小之間嘅呢一個關係，同埋佢呢一個區分究竟係點樣嚟？其實我覺得《山海經》咧，從莊子或者道家呢種嘅即係睇事物嘅哲學咧，都總係有一個文化上嘅相通喺裏面嘅。即係因為頭先我哋所講，即係莊子所講嘅鯤鵬，其實佢一來有一個變化喺度啦。其實兩種動物可能喺現實當中我哋都係大概可以想像呢種形態嘅魚同埋雀仔，但係魚同雀仔咧理論上係有一個區分喺度嘅。但係莊子嘅哲學當中係強調嗰種嘅變化啦，咁所以就係呢種嘅變化係好合理、好正常嘅。我哋即係好似一個自然嘅循環一樣嘅，咁所以就變咗做咧，我哋冇咗嗰種恐懼喺裏面。咁就即係呢一個嘅思維咧，亦都可能放咗喺即係《山海經》裏面，因為《山海經》好多嘅怪獸咧，其實我哋話佢點樣形咗一種怪獸，點解好似同我哋見到嘅嘢唔同咧？最多嘅做法咧就係結合嘅，即係例如可能係有一隻《山海經》當中嘅動物叫做鹿吳啦，咁佢係虎身而九尾，佢係一個老虎嘅身，但係有9條尾嘅，咁啊可能跟住咧佢個面咧係人嘅面嚟嘅，所以人同動物嘅結合啦，跟住動物又可能同另一啲動物嘅結合啦嘅呢一種嘅方法咧，去營造嗰種同我哋現實唔相同。但係莊子其實好接受呢樣嘢噶嘛，即係佢啲好多故事都係啲人病咗之後咧，隻手入邊有隻雞啊，跟住個腳入邊有個轆啊、車轆啊咁樣，佢都可以機械噶嘛，唔一定要動物都得噶嘛，都接受噶嘛莊子。咁所以就變咗做即係呢一種嘅思維，可能令到即係《山海經》當中所形容嘅呢啲怪物其實好正常啫，都係變化嘅一種，都係萬化裡面嘅其中一環啫。可能我哋而家未經歷過，但係其實佢係存在嘅，佢係可以被接受嘅。我覺得可能係比較似係呢一種嘅即係狀態啦。Hugo，你講呢一個即係《山海經》入邊去構想呢啲怪物嘅方式，又令我諗起一個好重要嘅形象，好重要嘅生物就係龍啊！即係我哋成日話，即係中國人叫做咩龍的傳人，即係龍呢個形象喺中國文化入邊一路係非常之重要啦。即係甚至係古代呢個天子都用龍嚟作為象徵，即係好似係所有動物嘅呢一個首領最強大嘅嗰一個。咁我睇過一啲嘅文章咧，一啲嘅解説咧，就係話，即係龍呢一個形象究竟係點樣嚟嘅咧？因為我哋好似係
自然嘅世界入邊揾唔到真實嘅龍噶嘛。咁係啊係啊係啊，點解我哋會有呢一個咁樣嘅龍嘅想像咧？咁據我嘅了解啦，有一啲嘅人類學家、歷史學家咧，就認為呢個其實可能係同一個古代嘅政治運作有關係嘅。咁其中一種猜想咧，就係即係當時候每一個部族都有自己嘅一個圖騰啦。咁但係當一個部族征服咗另外一個部族之後咧，就會將另外一個部族嘅嗰個動物嘅圖騰吸收咗，嚟變成一個新嘅圖騰。所以佢作為一個政治嘅符號，其實都係代表住呢一種唔同族群之間嘅呢種衝突啊、融合啊，或者係唔同區域之間嘅呢一種戰爭啊、貿易啊，或者係文化嘅呢一種重新嘅組合。咁其實唔知喺《山海經》入邊會唔會亦都係有呢一種咁樣嘅政治嘅思想、政治嘅意味喺後面咧？其實應該都一定有嘅，因為龍呢一種嘅即係生物啦，或者我個神話生物啦，其實佢係好耐之前已經出現嘅啦，而且喺《山海經》當中咧，其實佢有好多個階級嘅出現嘅。即係龍都有好多種唔同嘅種類啦，例如可能佢最高級嘅龍咧係即係龍呢樣嘢本身就係由好多種唔同嘅動物結合啦，包括咗嗰啲咩鷹嘅爪啊、羊嘅鬚啊，跟住可能蛇嘅脷啊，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咧就結合埋一齊嘅。咁喺《山海經》當中形容最高級嘅龍咧係有翼嘅，佢係即係好似西方嗰啲龍咁樣，佢仲有對翼添嘅。跟住咧佢咧就係嗰陣時係黃帝時代，即係炎帝黃帝時代咧，佢已經係即係黃帝嘅左右手嚟㗎啦。嗰隻應龍咁樣，係啦。咁所以《山海經》當中其實都有呢一種階級嘅，或者可能係唔同嘅龍，可能咧有唔同嘅即係地位啦。咁頭先想講，即係呢度講到就係話，其實呢啲嘅動物可能係一種即係政治地域嘅想像，就係啦，吸收咗另一個圖騰，然後咧佢就再演化。其實呢個都有一啲人會咁樣去解釋《山海經》嘅，即係因為可能喺西邊嘅山，可能咧多啲係同老虎係相關嘅動物嚟，可能係老虎身嘅，可能嗰個老虎頭嘅，嗰個咧係老虎耳嘅咁樣。咁其實各樣嘢加埋咧，其實嗰邊可能就係一個老虎嘅民族。咁然後咧就通過好多種唔同嘅通婚也好、打鬥也好，然後咧佢哋就重新去即係組織成為呢啲即係每個即係小嘅種族，佢哋咧可能有自己嘅圖騰咁樣。頭先講到龍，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象徵，就係因為有喺古代有講咩四聖獸，翻去最初講嘅陀螺嗰啲咁樣，即係都係有四聖獸咁噶嘛。咁喺呢個嘅東面嘅時候咧，就會用青龍啦咁樣。咁就係因為東面其實亦都係一個多民族沿海嘅地區咧，係因為水資源好重要啊嘛。咁所以沿海地區咧係一個即係特別多民族嘅結合啦，所以就會有呢種嘅象徵喺裏面。所以都會見到其實《山海經》如果我哋將佢用人類學啲嘅方法去睇嘅話咧，其實佢都係一個即係唔同民族結合與分離嘅一個咁樣嘅地圖或者咁樣嘅描述咯。即係頭先 Hugo 講嘅呢個四聖獸，即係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呢個青龍、白虎、朱雀、玄武。冇錯，係。呢四個聖獸其實都係嚟自於《山海經》㗎。定係佢嗰個組織咧，即係《山海經》當中咧，佢就即係唔係一個咁樣嘅方位嘅描述。但係我哋喺戰國時期咧，已經有即係出土一啲嘅內容，就係佢已經畫咗呢啲嘅圖騰啦咁樣。可能佢未必一定係青龍，但係我哋見到龍啊，下面係有雀啊，即係呢啲嘅圖案咧，我哋已經見到㗎啦咁樣。所以變咗做即係《山海經》，佢都有相類似描述，但係佢嗰個結構有時係冇咁嚴謹嘅。去到漢代嘅時候咧，例如對應嗰啲五行啊，對應嗰啲嘢咧，佢就會再對應得嚴謹啲，對埋啲顏色俾佢咁樣，即係呢一個係四聖獸咁樣嗰個發展嘅情況咯。哦，即係其實喺呢度都見到，其實即係喺呢個《山海經》對於怪獸嘅想像入邊，其實都係包含咗一種地理嘅想像喺度。即係 Hugo 講嘅呢一個係四聖獸咧，佢係即係代表住東南西北四個方向。山海經入邊其實都係用呢個東南西北去定位呢啲唔同嘅地方嘅，即係有呢個嘅南方啊，有呢個嘅蒼淵啊，即係呢啲唔同嘅地方。即係佢其實佢唔止係一種對於其他動物、其他生物嘅想像，甚至係一種對於遠離中原之外嘅一啲地方或者係唔同嘅世界嘅一種想像喺入邊。咁所以其實可唔可以話，其實《山海經》其實佢其實
用一種圖鑑嘅方式係建構緊一種世界觀咧，其實。係啊，係絕對可以咁講，我諗就係，因為其實佢有一個好強嘅內外嘅想像，即係我哋講佢東南西北之外咧，佢有內經有外經咁，跟住就叫大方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變咗由嗰個中原核心一路去到越外圍咧，即係就越多怪獸，因為我哋越中原就越多認識啦，咁可能佢有中間會係一啲即係相對係合理啲嘅政治啲嘅，或者可能係嗰啲可以食嘅嗰啲咩仙草啊、啲咩藥草啊咁樣。但係越遠嘅地方咧，就會有啲越神奇嘅，即係怪物也好啦，甚至乎我哋所講嗰啲神話嘅故事啦，就係喺呢度嚟㗎啦，共工就係撞開呢條柱啦，跟住咧夸父就喺呢度逐日㗎啦，咁樣即係就會有呢一種嘅描述咧，就係我哋可能聽過，我哋知道嘅，佢可能唔即係喺以前嘅描述咧，就係一個時間嘅跨度嚟嘅，呢個係遠古時期嘅事嚟嘅。《山海經》咧就將佢壓扁咗、壓平咗，就係其實唔單止係遠古，佢仲係好遠嘅添，係咪？即係所以用咗時間同埋空間咧嚟將一啲神話即係隔開嚟同我哋現實。點解我哋今日見唔到夸父喺我哋面前跑步啊？就係因為原來佢喺好遠嘅咁樣，即係呢一種咁樣嘅想像咧，就係即係都可以話係解釋咗即係喺戰國時期或者戰國後期啦，其實就係有呢種九州嘅想像會再放大咗啦，即係所謂大九州。即係除咗講我哋中土中原之外咧，其實原來外面仲有再分一個大嘅九州，甚至乎呢個可能再擴展嘅。所以呢個世界咧，我哋可能係渺小嘅，我哋可能係唔係唯一嘅呢一種嘅想像咧，其實喺《山海經》當中咧係顯示到出嚟嘅。嗯。呢個 Hugo 呢一個分享咧，又令我諗翻起我哋一開始傾嗰個時候講嘅呢一個人類中心主義嘅問題，係人類點樣去面對自己嘅一啲未知啊，或者係一啲恐懼啊。即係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咧，即係我喺文化嗰個表象上面咧，即係中國嘅《山海經》可能係冇我哋當代嘅呢一種怪獸嘅呢一種恐懼感啊、壓迫感啊，或者係危機感啊。但係其實呢一種想像，其實正正亦都係另外一種我哋可以去廝殺一種去人類中心主義嘅一種世界觀，或者係一種存在嘅可能性。因為其實即係我哋可以對比翻係即係《山海經》入邊嘅呢個世界，同埋我哋今日嘅呢個世界觀。即係我哋可能會覺得我哋而家係有現代嘅科學，有現代嘅呢一啲嘅考古學啊、生物學啊，即係成個地球都已經俾我哋研究晒啦，即係成個世界地圖都已經畫好晒啦。你甚至用 GPS 可以即時定位到，即時定位你喺邊度咁樣。即時定位你喺邊度，即係好似世界每一個角落都已經係被發掘晒出嚟，即係好似所有嘢都已經係喺人類嘅掌握，喺人類嘅視野入面。咁但係即係《山海經》佢其實係正正係提醒我哋，其實即係所謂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即係其實係人類所建立或者係人類所理解到嗰個世界咧，其實喺一個宇宙嘅尺度嚟講，其實都係好渺小嘅。即係其實人就算係以現代科學嘅角度嚟講，其實我哋都只不過係住喺一個好細嘅星球上面。即係你喺宇宙喺銀河系嘅角度嚟講，其實你真係地球係連一粒塵都唔算嘅。即係呢一種世界觀就係會令到我哋就係意識得到，其實人類嗰個存在咧，其實係好脆弱嘅。即係就算我哋係唔會話真係會有一啲嘅外星人啊，或者係呢啲泰坦怪獸去摧毀人類都好啦。但係其實喺呢一個世界觀嘅想像入邊，其實我哋就可以見到，其實人類係一種好渺小嘅存在。而喺《山海經》時代嘅作者，其實佢正正係意識到呢一點，即係佢意識到我哋所熟知嘅呢個世界其實係好有限嘅。咁但係反而就係即係現代人係有咗呢啲嘅科學知識啊，有咗呢啲科學建立嘅世界觀之後咧，好似就往往去忽略咗，其實呢一個世界仲有好多嘢係我哋未知嘅，甚至我哋係會自然而然咁樣會認為人類就係最強大嘅存在。咁乃至於係我哋喺當代啊，嘗試用呢一啲嘅怪物啊去思考人類嘅存在處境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自然而然將呢啲怪獸當作係對人嘅威脅。咁但係呢種威脅感嘅本身，其實正正就係一種人類中心嘅出發點。即係我覺得人類係最尊貴嘅，人類係嘅文明係最有價值嘅，唔應該受到一個自然世界嘅威脅。咁但係《山海經》咧，
即係如果從呢個角度睇咧，就正正係令到我哋可以諗得到咧，就係其實即使呢一個世界係有好多我哋未知嘅嘢啊，或者係即係遠在天邊有一啲我哋未知嘅生物，甚至係即係好似外星人咁樣啦。即係最近即係美國開始公布呢一啲 UFO 啊外星人嘅，亦都係引發咗好多人嘅一種恐慌啊，或者係探討，即係如果真係有外星人，會唔會威脅到人類嘅文明咧？會唔會威脅到人類嘅宗教啊，或者係倫理價值觀咧？咁但係其實《山海經》呢一個例子就正正係俾我哋提到咧，就係可能我哋會有另外一種嘅方式，可以同呢一啲未知嘅生物共處。唔知 Hugo 點睇？係啊，即係佢奇怪還奇怪啊，奇怪得嚟唔一定係一個威脅嚟噶嘛。即係頭先即係呢度講到就係即係我哋可能講 UFO 啊，或者講外星啊，即係人類嘅想像，我哋覺得地球我哋好似知道啦，但係例如有啲人講唔係嘅，係深海我哋仲有好多嘢未知嘅，太空我哋仲有好多嘢未知嘅。即係未知呢樣嘢咧，係即係無窮無盡嘅，甚至乎你可以想像就係話好似頭先講怪獸公司咁，你打開道門啦，有啲怪獸走出嚟，或者咧可能係有啲魔法咁樣，即係呢啲想像咧，亦都係無窮無盡嘅，因為你冇辦法證明噶嘛，所以好多陰謀論嘅嘢咧，你就會將呢啲嘅恐懼或者呢啲嘅怪獸咧，可能我哋只係唔將佢視為一種某個程度上嘅現實啊，就係一種投射。但係呢樣嘢係從來都唔會消失嘅，因為其實佢即係怪獸呢樣嘢，某程度上係存在於人嘅內心或者人嘅意識，我哋嘅一種投射嚟嘅。如果我哋將嚟《山海經》呢一個 picture 放大出去睇嘅話咧，其實我哋當《山海經》講話好遠嘅地方，唔再係即係以前講中原地方好遠喺呢個大海嘅另一邊咁樣，唔再係咁樣睇啦，而係睇就係另一個星球咯咁樣。好似成個《山海經》描述嘅就係呢個宇宙裏面有好多唔同嘅星球，星球上面有唔同形狀、唔同形態嘅生物咁樣。咁樣我哋其實會更加容易理解就係其實我哋去面對呢種外星啊，或者面對呢一種未知嘅宇宙，其實都可以好似《山海經》咁樣，其實佢都係一個存在啫，佢都係同我係佢喺嗰度生活，我喺呢度生活，好似即係呢個莊子所話齋就係佢有佢嘅限制，我有我嘅限制，可能我哋有我哋嘅苦惱，返工啊好辛苦啊，要做嘢咁樣，可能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煩惱喎咁樣，即係唔一定就係佢哋冇嘢做咁就出嚟侵略大家咁樣，唔一定係咁樣嘅。咁如果我哋咁樣想像嘅話咧，其實即係就變咗嗰個宇宙觀就未必係一個戰爭或者侵略或者係即係弱肉強食嘅世界，而係一個比較共存式嘅怪獸想像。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一個即係值得俾我哋嘅即係提醒嚟嘅。我諗即係想再問多下 Leo 咧，就係即係除咗呢種外星好遙遠嘅咧，其實我哋頭先都講就係話係關於恐懼嘅一種想像嚟㗎。其實而家嚟喺現實世界當中，你覺得有冇啲咩係即係人類仲係會用怪獸呢一種思維去想像佢嘅，係一啲恐懼，我哋今時今日都仲係存在嘅。其實即係我自己會咁樣睇。其實如果我哋將呢啲怪獸理解為嚟自於自然世界嘅一種奇異嘅生物，而呢種生物係會對人類造成威脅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對怪獸嘅想像咧，其實亦都係同疫症嘅想像係有關係。因為其實從某一個角度嚟講咧，即係其實呢一啲嘅病毒啊，呢一啲嘅生物啊，其實佢正正就係一種怪獸，只不過係佢係比較細啲，即係我哋唔可以用一啲日常嘅生物去想像得到佢。咁但係其實正正喺現代人嘅呢一個世界入邊咧，其實正正係呢一啲嘅病毒啊，呢一啲嘅細菌係扮演咗怪獸嘅呢個角色。即係譬如好似最近又有呢個漢坦病毒出現啦，或者係幾年前嘅呢個 Covid。其實呢一啲嘅病毒嘅出現咧，亦都係提醒緊我哋，即係其實即使我哋現今嘅科學係好發達，即係我哋好似可以完全掌握到 DNA、RNA 嘅結構，亦都知道晒呢一個自然界點樣去運作。咁但係其實所謂嘅自然，其實係遠遠比起呢一啲科學嘅知識係更加深遠、更加神秘。因為你唔知道喺呢個世界會唔會突然間就會出現咗一種以前未出現過嘅生物，未出現過嘅病毒，或者未出現過嘅細菌。咁而呢一個情況咧，即係如果我哋仍然係想將呢個怪獸當成係一種威脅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可以話，其實呢種威脅係完全係冇消失過，因為病毒同埋細菌佢正正就係作為一種另類嘅怪獸咧，係去提醒緊我哋，其實我哋人類所建立嘅呢個文明世界咧，其實係
好脆弱嘅。其實呢個想像非常之好啊！即係我哋再拉翻去最開頭所講咧，即係 Pokemon 本身就係喺口袋中嘅怪獸，而家唔係點啊？再細啲喺我哋身體裏面嘅怪獸，其實某程度上病毒病菌就係即係佢會入侵我哋嘅身體。我哋可能唔係好似即係見超人打怪獸咁咧，我哋見到哇好巨型嘅怪獸，好恐怖，我哋咧射飛彈都打唔贏佢，要有一個英雄嚟救。但係反而其實最恐怖或者最深植於人類嘅恐懼咧，喺我哋嘅身體當中，我哋睇唔到嘅嗰啲病毒細菌，其實可能先至係即係嗰種我哋更加克服唔到嘅嗰種怪獸恐懼或者怪獸想像。其實呢一個即係因為我哋可能又經歷過即係 Covid 啦，即係早幾年，所以我諗大家都應該會好深刻呢一種嘅恐懼，所以變咗做即係用呢一個角度去理解成個即係怪獸嘅想像嘅時候咧，就即係貼身好多啦。即係唔係就係話啊，我大個啦，我唔會驚嗰啲打開道門有隻怪獸彈出嚟啦，我又唔相信即係地下裏面有核輻射，仲有哥斯拉飛出嚟啦。但係病毒呢樣嘢就真係好確實存在，甚至乎我哋即係有啲嘅，我記得以前細個都有睇過啲卡通動畫嗰啲，就係有啲英雄啦，或者有啲人咧就係入佢哋嘅身體裏面打嗰啲怪獸啊，打嗰啲病毒，即係嗰啲比較科普少少嘅卡通啦。雖然可能唔係嗰啲好似 Pokemon 咁樣咁紅咁，但係即係呢啲嘅想像其實都係繼續存在嘅，就係人類究竟要克服唔同嘅挑戰、唔同嘅恐懼，即係未知嘅東西，我哋好值得去即係繼續思考，同埋用一種新啲嘅方法去理解呢一件事咯。或者再補充少少，即係如果我哋要翻去《山海經》嘅呢一種，即係人同怪獸和諧共處嘅呢一種思路去睇，咁其實即係我哋當時候對抗呢個 Covid 嗰時候，其實一開始我哋都係用緊呢個超人打怪獸嘅模式去睇嘅，即係我哋希望可以研發到啲疫苗啊，希望可以即係完全消滅咗呢一個病毒。咁但係最後 turn out 咧，其實真係人類真係可以從呢個疫情講出嚟咧，其實正正就係用翻一個中國式嘅呢一種《山海經》嘅共存式模式，就係共存係啊，因為只有當你可以同呢樣嘢共存嘅時候，佢先至唔會成為一種威脅咯。咁可能呢個亦都係即係喺《山海經》也好，莊子也好，佢俾我哋嘅一種去思考點樣同怪物、點樣同未知嘅威脅去共存嘅一種智慧咯。呢種《山海經》嘅智慧話好，我哋講話喺疫症當中，我哋學習咗與自然共存嘅呢種想像都好啦，即係一定係我哋好需要學習啦，好需要留意嘅嘢啦。不過咧，我哋如果翻嚟睇下而家呢個現實嘅世界咧，佢如果要成為一個流行嘅文化咧，就唔得嘅，一定要對戰嘅。Pokemon 要對戰，數碼暴龍要對戰，超人打怪獸都要對戰，唔對戰大家對戰先至有一個共存式嘅卡通。即係個故事係啲共存式嘅卡通咧，大家可能就未必睇嘅咁。不過睇下將來啦，可能都未知嘅，超越我哋嘅想像當中，即係會唔會我哋可以有呢一種嘅唔同嘅怪獸世界嘅想像，會變得實體化，或者變得咧我哋用唔同嘅藝術創作當中去呈現出嚟咧，亦都係可以即係將呢啲比較可能我哋深刻嘅怪獸哲學啊呢啲嘅反思咧，帶到俾我哋嘅下一代啦，或者帶到俾即係大眾去一齊去反思思考呢樣嘢，咁都係好值得去繼續去留意嘅咁樣。咁我諗我哋今日就講怪獸呢個話題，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次再同 Leo 去傾其他嘅話題啦。OK，好，拜拜。OK，下次再見。下次再見，拜拜。